好，同大家再温下 permutation combination 嘅問題啦。咁今次呢條題目咧，就話有六個學生 A、B、C、D、E、F， 佢哋都係答 NTR 啦，同埋佢哋咁啱坐喺同一排度嘅。好啦，個問題就係問咧，有幾多個 combination？ 有幾多個 combination 佢哋去坐咧？好啦，咁呢度大家會諗啦，就係話。究竟我哋用 P 定用 C 啦？好多時候我哋第一時間會諗，會用 P 定用 C 咧？好，今次嘅答案咧係用 P 嘅。咁點分呢？就係話，如果係錯位問題，有六個位，當 A、B 呢個係其中一個錯法啦 ，A、B、C、D、E、F。如果 A 同 B 轉位，其他保持不變。這個就是說次序上不同了，那當次序上不同了，算不算一種新的錯法呢？是算的，所以這個就是屬於一個 P 的問題了，行不行？這樣理解。好了， Part B 了， Part B 就是說現在 ABCD 要黏在一起， sit next to each other， 那個條件多了的時候，那個數目一定會小了，那小多少怎麼想呢？好啦，去到 part B 咧，我哋試下咧，就係當 A、B、C、D 黐埋一齊，我哋就當假設佢哋手拖手啦，箍住咗佢哋。咁 E 同 F 咧就可以咁樣任意地擺。OK， 咁而家就可以理解為有三個 object， 一、二、三，三個 object 去做 permutation 啦，做排列啦。咁自然嘅答案咧就係三 P 三。好啦，跟住學生諗就係話，A、B、C、D 入面可唔可以轉次序嘅咧？係可以嘅。根據呢個題目 ，A、B、C、D 咧，佢話黐埋一齊啫，冇話一定要用 A、B、C、D 呢個次序啊嘛。咁所以佢哋係可以入面再轉。所以答案就要乘多四 P 四。跟唔跟到？好啦，下一步我哋睇埋 Part C，Part C 就多一個條件啦。而家 A、B、C、D 要黐埋一齊，兼且。E、F 都要黐埋一齊，咁所以啦，用翻頭先個諗法 ，A、B、C、D 一組 ，E、F 一組，所以條式咧就會係二 P 二啦，呢度有兩組，乘入邊有個四 P 四啦，再乘 E、F 可以左右倒轉，呢個就係 Part C 嘅 answer 啦。